去灣仔睇下仲有幾多舊樓剩低。香港有間藍屋仔，嗰間藍屋仔咧仲要倒夜香嗰隻，為咗呢啲有風味啊嘛。即係人係咁樣，中意睇完啲好有風味，你話呢啲啲咁樣嘅屋，你仲住唔住先？唔係有啊，如果仲好多人住一晚半晚冇乜所謂嘅喎，我覺得等於好多外國遊客嚟咧，實際上係走去新馬路嗰度揾啲舊嘅嗰啲叫做客棧嗰度。就係搭去福隆新街過癮㗎，冇錯啦。異國風情啊嘛。異國風情，所以頭先翻轉頭講咧，就係塔石廣場嗰度適唔適合咧？有個問題就係第一，即係騷唔騷擾居民係一個問題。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嗰個地方咧，始終遊客量唔夠嗰個賭場嗰邊、賭場區嗰邊多，所以你而家未能夠做到引流入嚟嘅話咧，就可能會影響咗澳門呢一方面嗰個即係嗰個儀式嗰個多元化。喂，但係我又唔贊成你咁講。第一，你話影唔影響到居民？咁如果嗰個星期咧，一年其實升極都係嗰幾日嘅啫嘛。咁有回歸啊、國慶啊，至多加埋5日咁樣。OK，咁你話唔影響主要係兩日冇所謂啊！嗱，呢樣冇錯，但係你始終嗰個聚人嗰個地方咧，冇響金蓮花嗰樣咁適合。唔係，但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話，即係呢一個儀式咧，唔係一個我哋叫做旅客吸引旅客眼球嘅項目嚟嘅喎。因為回歸係我哋澳門人嘅一個紀念日嚟㗎嘛。咁唔一定回歸㗎嘛，你都話有好多日㗎嘛。咁你睇下天安門廣場咁啊，喂，主要係靠遊客撐起㗎喎。唔係喎，我又即係今日我都見到有好多遊客喺嗰度咁樣，即係我今朝經過嘅時候見到有好多咁遊客嚟到，咪當係一個禮物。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哋搞呢啲儀式咧，因為你諗下啦，美國人搞國慶幾時有諗過我嚟吸引遊客先啊？美國人佢幾時年國慶華盛頓嗰度嗰啲人企晒喺嗰個草坪嗰個位置，跟住燒煙花、個唱國歌咁樣。你個遊客，你嘅定義係錯咗。事實上咧，喺華盛頓睇升旗咧，啲係華盛頓以外遊客嘅。華盛頓本地嘅全部係啲黑人，個個匿晒屋企嘅。其實到而家為止，華盛頓嘅主要人口都係啲黑人啊、墨西哥呢啲嘅。唔係，但係你要記住，即係美國本身嗰個人口就係混雜外來移民就係多噶嘛。咁同埋我有去過㗎，我實地喺嗰個現場就係根本就係好多就係叫做美國本地遊客。係啦，美國其他地方嘅人嚟。咁因為去到個首都我就睇一個儀式啊嘛，即係等於我哋可能喺北京咁樣，都係一樣有好多遊客由全國各地去睇咁樣。特別1月1號朝頭早添。咁但係即係嗰個儀式本身睇下你要做啲，因為嗰個係國慶啊嘛，係全中國㗎嘛。美國嗰個國慶都係全美國㗎嘛。咁佢全美國唔同地方嘅人去有咩問題咧？咁我哋呢個係澳門啊嘛，即係而家呢個係澳門嘅回歸紀念日啊嘛，咁樣，咁佢又有唔同嘅意義，同埋我覺得如果你嗰個儀式，即係我唔需要話就個地點就係就你嗰啲遊客，你住喺附近，我喺你附近嗰個搞升旗，我覺得唔需要嘅喎，我喺第二度搞你過嚟睇都可以噶嘛，呢樣唔需要就交通方便，即係唔係呢個我有啲唔同意你觀點。除咗華盛頓同北京，仲有一個地方叫倫敦嘅，佢喺御林軍換班咧，即係其實都好莊嚴，或者英女王啊，每年生日咧，佢都會搞個儀式，但係都係變成咗慢慢會由一個莊嚴嘅儀式，逐漸變成呢個吸引遊客一個項目。嗱，但係所以你講到係慢慢由一個莊嚴嘅儀式變成一個吸引遊客嘅項目，所以咧佢個本咧，即係首先咧就應該要一個莊嚴嘅儀式，跟住先至係佢因為佢莊嚴得到自己嘅儀式，跟住然之後先至再吸引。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去設計嘅時候就為咗俾遊客睇做設計嘅。我始終覺得呢啲咁樣嘅儀式咧，就係為咗我哋叫做居民、國民、本地人去做一個設計咁樣。最本地嘅客源嚟講，始終都係唔夠嗰邊方便，即係空間大咁啊！最緊要就係呢樣嘢，同埋交通咧，即係車可以多好多車嘅路線啊，巴士線可以去到嗰邊，比較方便啲咯。所以我覺得兩個其實你提出嗰個塔石嗰個升旗咧，其實有人提出過係可以考慮，一路我諗都有人肯考慮緊，但係至於幾時可以實現到，或者係會唔會真係做到咧？呢個冇人答到。唔係，我淨係翻嚟即係一個咯，即係我覺得嗰個升旗嘅儀式咧，去設計嘅時候咧，即係如果有遊客，我真係覺得嗰個當係禮物嚟嘅啫，即係嗰個 bonus 嚟嘅，即係只不過係搞咗嘅時候會多啲人睇，但係設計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出發點就唔應該係為咗要就遊客咯，我覺得呢個就應該要好清楚。我亦好坦白同你講啊，即使係香港金紫荊廣場升旗咧。大部分嘅觀眾咧，即係除咗啲一定要出席嘅本地嘅公務員或者銀樂隊之外，其實大部分嘅觀眾都唔係香港本地人嚟嘅。唔係呢個係個結果，個結果我唔理啦。咁譬如你話好多係遊客咁樣，咁我連電視我睇到一車一車咁樣，好多。但係你而家一車一車去點樣去塔石廣場先咁塞？
唔係呢一個我哋另外解決。咁而家我哋塔石廣場附近，你亦都有大三巴啊等等嗰啲咁樣嘅問題噶嘛，咁樣咁其實你轉唔係咁塔石廣場佢而家底下咁嗰日要底下就清晒啲停車，就專俾旅遊車停先。嗱呢一對我哋澳門現行嘅即係交通管理部門能唔能夠主持啲嘢先？而家仲有，如果你趕走晒停車場下邊啲車嘅話，咁本地居民就嘈啦。哦，而喺呢個星期我哋自己停唔到車。係俾人哋遊客嚟停嘅，係啦，所以呢個咪緊要咯，所以我咪最緊要你要 set 清楚就係你自己嗰個目標係乜嘢，你最主要你嗰個定位啊，你個優先權係啲乜嘢？如果你個優先就係我哋係俾本地人，我哋大家一齊去叫做感受回歸氣氛嘅，做一個莊嚴嘅儀式，你定咗呢個係優先嘅話咧，咁後面嗰啲咧你個考慮就會唔一樣。如果你話我考慮嘅時候，我真係要就咗遊客先，咁就可能係真係俾晒啲停車位啲遊客先嘅咯，咁樣。咁好啦，咁我哋時間係咁多先，一陣間翻嚟繼續討論呢個升旗同埋遊行嘅問題。好，繼續烽火台時間。咁頭先我哋就休息之前就講到呢一個升旗儀式可以喺邊度搞啦。咁啊，大家唔同意見，咁我諗我哋繼續講落去都冇乜結論㗎啦。咁不如睇下今日新鮮熱辣嘅遊行啦，好嘛？阿東，你好似今日有去睇到嘅喎，係咪？係啊，我同阿譚都有去過現場睇，就睇到一半先翻轉頭。咁個整個即係睇過個氣氛都幾好啊，就冇即係始終有知識分子，呢個就係有知識分子響度同埋冇知識分子響度。你嘅意思係今日有知識分子定冇知識分子？有知識分子響度，我覺得係咁通過咁樣咧，一個公民運動，你先可以咁提升到個質素，即係隨時即係你每次即係唔會每一次遊行係烏合之眾啊，烏合之眾，即係個低下層咧，始終唔係咁計嘅。我同你烏合之眾呢個字咧，英文叫 mass， 事實上係20世紀先出現一個新嘅名詞嚟嘅。因為過去嚟講咧，人民咧如果係冇組織嘅話，就好難有一啲咁嘅場地俾佢聚會㗎嘛。咁咧，往往嚟講咧，你一個好多人湧去某個場所，如果你冇經過組織化過程咧，好嗰陣時就好，一唔好就出現群眾騷動嘅。所以任何嘅一個文明社會咧，當你市民或者任何公民行使你嘅集會遊行示威權利嘅時候咧，其實個前提咧都係一定要有組織，同埋要和平進行噶嘛。咁而家事實上你睇得到，今年幾次遊行咧，你睇到越嚟越正常嘅。點解咧？因為越嚟越有組織，越嚟越有個領袖喺度。咁於是你警方喺處理嘅時候就方便咗咯。我哋最怕嘅遊行方式係咩咧？就係冇領袖喺度嘅。你唔知同邊個遊行嘅人去傾，叫佢哋唔好做啲咩嘢。你談判專家都冇用嗰陣時，所以好搞笑噶。香港警方睇呢啲遊行咧，就唔會將我當毒蛇猛獸嘅。而家最好喺遊行裏邊，你發現咗阿長毛梁國雄議員咧就喺度，因為如果佢揦住個播音筒咧，就肯定就冇事噶啦。你明唔明啊？如果發現梁國雄唔喺度咧，反而就大家就頭痕啦。因為點咧？你揾其中邊一個出嚟咧，揦住個啲咩大聲公咧，都可能控制唔住場面，然後跟住同警察發生衝突嘅。所以我覺得咧，以後澳門嘅警察咧，就應該對幾個啲即係嗱，如果遊行發起人就應該嗱，呢度我都攞份嗰啲警察嘅嘢㗎，佢裏邊咧就連登咗差唔多7期嘅，就係有關咧。就應該點樣改善啲警民關係，同埋警民關係同埋警員文化嘅問題嘅。我諗佢如果警方能夠呢方面咧，就係改變自己嘅心態，就從一個改善警民關係嘅態度咧，去處理啲遊行示威事件，同埋咧就同嗰啲有關嘅遊行示威嘅領導人去溝通咧，可能以後我哋澳門嘅遊行都越嚟越更加文明咯。好，咁我哋先睇下今日嗰個遊行係咪真係咁文明啊？好似大家講到。反對黃絲外勞。